你係咪有嘢想問我？你應當有啲嘢話畀我聽。其實我唔係咩殺手經理人，我估到啦。我在佢哋度揾嘅磁天師，咁我估唔到。我雖然係佢哋度揾嘅磁天師，但其實我唔係磁天師。我唔止估唔到，我完全聽唔明你講乜。OK，件事係咁。我記得有一日我睇報紙，見到個揾殺手嘅廣告，就係我教你睇報紙嗰種，但次序錯晒啦。咁我諗一定係外行人，嗰排又窿啊，想揾啲錢，我咪膽粗粗約咗佢出嚟。點知係一個老人家，佢就係梁伯，佢想揾我幫佢殺一個日本人。呢個日本人係佔領香港嗰陣時殺咗佢全家，但人海茫茫點揾啫？後來畀佢發覺呢個日本人嚟咗香港投資，我諗揾佢少少錢就算啦，所以就應承咗佢。點知個梁伯除咗絕症之外乜都冇嘅，剩落嚟嘅淨係日紮冇用嘅軍票。軍票啊，唔係旅行支票啊。後來唔知點樣，佢走去摩羅街，將啲古仔講畀人聽，竟然有人出咗20萬幫佢買晒啲軍票。佢即刻嚟搵我。我諗佢幾廿歲，應該有啲錢傍喺身，所以我敷衍住佢，畀咗我嘅銀行戶口佢，同佢講，如果過2日你見到個日本人死咗，就將啲錢存入我戶口。點知個日本人真係死咗啦，而嗰1萬真係入咗我戶口。但最大件事嘅係個扶壽基金運作緊啦。咁我即刻去揾梁伯嚟證實，唔關我事啊嘛。我今日揾到佢啦，佢講唔到嘢啦。咁你仲唔走佬？仲攞500萬落定揾埋我？我按咗呢層樓先湊夠嗰500萬，因為我想知究竟人哋係咪係揾緊我，佢哋有幾多我嘅資料。揾你係因為我諗，萬一真係揾到個殺手，都可以搏一搏啊，1億喎。你都好搏啊，搏得過揾你？